我今次首歌名咧就叫錯啊，曲咧有我阿 Will 同埋 Jamie 嘅，咁詞入邊咧就係亦都有 T-Rex 同埋我嘅，咁監咧今次就主要都係阿 Will 去監嘅，係啦，所以我都參與咗好多部分嘅創作嘅。平時大家咧 focus 喺我覺得肥仔跳舞 OK 喎，但係可能喺即係我嘅音樂路上面，大家都冇乜留意到，咁所以我想嘗試多啲音樂創作方面啦，咁我希望大家今次留意到啦。人成日會犯錯啦，但我都係犯錯嘅時候咧，應該勇於承認錯誤。今次係用一個咆哮式嚟嘅，我認錯啦，即係我想一個咁豪爽嘅方式去認錯咯。再加上我哋其實error 都係錯嘅一樣嘢啦，所以歌詞入邊你會 feel 到錯就是我，錯我亦犯過，錯就在我就是錯。呢四句係我諗出嚟嘅，所以亦都好代表到我咯，我覺得係。今次 idea 主要係我自己諗出嚟嘅。開頭咧我就想做一首 band sound 啦，咁嗰期係亦都係我哋 era 就比較低迷嘅時期嚟嘅，咁嗰陣時都多錯嘅例子出現嘅，所以喺嗰期嘅時候我就都有感而發嘅，所以我覺得 error 叫錯啦，但係又唔可以做太多錯事，但係當你做錯事嘅時候咧，要肯承認錯誤，負擔呢個責任咯。咁其實永遠人係唔會覺得自己固執噶嘛，但係我經歷過一啲錯事嘅時候，我開頭都唔覺得自己錯，但係後尾係由阿 D 把口親口同我講翻，去分析翻件事，我先意識到，其實我都有錯，有唔啱嘅位置，唔好介意話好容易講人哋唔好嘅嘢，但係人要進步，人嘅思維要行得夠前的話，你就勇於承認接受點樣為之乜嘢叫唔啱咯，乜嘢叫錯咯。其實今次咧本身咧我自己真係私底下 call 嘅咧，其實 call 咗兩三個嘅啫。跟住後尾咧導演原來咧係一日，其實呢度全部都係我啲打波嘅朋友啦。原來佢喺打波嘅時候叫咗佢哋嚟，我自己都唔知嘅。係啊，所以佢話今日你又喺度咁多人嘅，跟住我自己都打咗個突。最 surprise 係阿 Angus 嘅。咁啊 Angus 個角色上邊咧，我覺得係得佢發揮得淋漓盡致，即係佢個 body 啊，佢個演技上邊啊，所有都係大爆發嘅。我覺得係好好笑，我拍嗰時候我笑到係咁飆眼水，正常都以身相許噶啦，都係諗唔到其他嘢噶啦。咁啊，基本上請人食飯咯，係啦，即係佢哋都知嘅。基本上我帶得佢哋去食飯咧，都唔會差得去邊嘅。佢哋係對我係一個信心嘅保證。我今年 plan 咧，其實即係仲會有一首我嘅 solo 歌嘅。咁我自己而家呢排咧就開始搞緊一個 channel 啦。咁啊，主要都係唱下 live 啊，同埋傾下偈啊。咁即係我想 build up 個音樂路多啲咯。有啲嘢就係未試過，咪試下去做咯。咁可能我唱歌唱 live 嘅機會就未必真係咁多，所以咪嘗試自己去衍生一樣嘢咯。咁啊，有人中意聽嘅咪過嚟傾下偈、玩下、吹下水，我都 OK 嘅。